印章，唔知大家有冇咧跟住嚟整咧？今集咧繼續會請嚟咧 Alice 導師同埋海靜咧上嚟教大家整其他嘅橡皮印章嘅。歡迎晒兩位，係啦 ，Alice 導師，今集咧教我哋整乜嘢嘅印章咧？今集我哋咧會整一個海豚嘅磁石貼，係啦，咁整好之後可以黐喺雪櫃度嘅。哦，哇，非常之好啊！呢個磁石，但係需要嘅工具咧同上星期有冇唔同啊？主要係一樣啦，不過咧就多咗一塊咧磁石紙嚇，佢有磁性嘅。哦，冇錯。即係呢啲係咪喺文具鋪都買得到嘅？係啦，文具鋪，不過係好長一塊，咁你自己 cut 啦。哦，好啊。咁我哋需要注意啲乜嘢咧？即係雕海豚嘅時候有啲咩難度？因為海豚咧，你可以見到佢嘅腹部咧係一個線條㗎，咁所以今次咧會小心啲 cut，因為咧驚住會 cut 斷佢嚇。咁呢個屬於中級嘅。好啊，咁事不宜遲，我哋邊做就邊睇下個難度喺邊度啊嘛。OK， 咁我哋先喺紙度畫咗個海豚啦，咁我事先畫咗㗎啦，再用複印紙咧就將佢咧複印一次咧落咗去個複印紙度嘅，而家畫一次啦。呢個過程就比較簡單啦，係啦，即係照畫嘅啫，係冇乜其他。我見阿海靜喺嗰邊都做緊喎一路。係啦，咁鉛筆痕嗰邊咧就覆咗落去呢個橡皮膠上邊。我哋將個鉛筆頭咧，將個鉛筆痕刮咗落去個橡皮膠上邊先。需要嘅力度咧，大概係咪即係普通力？唔需要咁大力㗎，其實好易過到嘅啫。咦？咁樣過咗落嚟啦，咁我哋就 cut 咗佢個塊出嚟。咁同樣啦，揸刀小朋友小心啦。但係點解唔直接用筆畫上去個即係橡皮膠度？好問題，係因為咧佢會係成為一個鏡射相反嘅。如果你係挑字嘅話咧，你 cut 出嚟咧就會調轉㗎啦。哦，係啦，都係咁嘅。除非你個圖案冇分左右啦。咁我哋 cut 到類似嗰個細細嘅範圍啦。咁我哋就開始挑㗎啦。同樣同上次一樣啦，我哋係從一個向外個刀向外45度開始挑。咁我哋轉一次。最緊要就係慢慢落去嘅呢個。如果即係初學者嚟講咧，就可能慢啲就會好啲啊。係慢慢，唔使咁心急嘅嚇。最緊要咧就係唔好整親自己隻手。係。咁喺安全之餘咧，都要記住就係即係可能嗰個質素啊，就係唔好咁容易挑斷嘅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例如呢啲幼嘅邊咧，就會慢慢啦，小心啲咯。係。哇！咁同埋我哋會轉咗個章先至喐把刀嘅，咁咧就冇咁易挑斷啲線啦。我發覺最難咧都係嗰個轉彎位嗰度，轉彎位嗰度咧，你手一來又要控制啦，跟住左右手都要好協調。係啦，咁然後咧，我哋就會向住佢挑啦。咁挑到超過挑一次，我哋轉咗一次之後咧，就會形成呢個咁樣嚇，有一個深嘅 V 型嘅坑喺度，沿住變成一個護城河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再響側邊切入嚇，打橫再咁樣挑一次，就將呢啲唔要嘅地方就挑走佢嚇。將我哋轉完一次之後咧，就會好似呢一個咁樣咧嚇，個圖案就突咗出嚟啦。個下邊咧就低咗嘅。咁個印章就會挑好㗎啦。咁同埋裏邊即係海豚嗰個底部嘅時候咧，又話要即係再挑佢出嚟㗎，係咪？係啦，個底部咧就係好似譬如呢度咁啦，我哋就向住佢45度向裏邊斜，係啦。然後咧再向翻去轉頭。其實唔需要太深㗎嗬。唔需要太深，嗱佢自然就會走咗出嚟㗎啦。咦，係喎。係啦，咁呢度咧就空咗㗎啦。就留翻線條喺度啦。咁我哋就完成咗㗎啦。譬如好似呢個完成咗咧，我哋就可以試印啦。咁我哋藍色啦，海豚咁我哋就用印台拍落印章嗰度咁樣咧試印一次。如果冇問題，就可以印落去呢一塊。哇！磁石貼嗰度啦。好快就做咗個海豚就出嚟啦，已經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我印落嘅磁石度。係啦，我哋輕輕擺落去，用少少力咁印咗出嚟之後咧，就用鉸剪咧剪翻個形狀出嚟。咁大功告成啦呢個。係啦，咁剪完咧，剪入圍住佢剪一次咧，就會變成呢個磁石貼啦。咁你可以見到咧。係
黐得住嘅。咦，係啦，係啦，冇我錯。哋又睇下阿海靜做成點啊？慢咗少少，因為始終喺阿 Miss 面前係會慢啲啲嘅。咁但係海靜，不如問下你啊，但係你開頭咧點解想學呢種嘅藝術嘅？因為最初我自己都中意整手工嗰一種，咁都之前都有諗過可唔可以自己整印章，跟然之後尾得個見周圍鋪頭都係用電子整，咁尾跟然之後結果聽到阿師傅教整印仔啦，咁就即刻衝過去學。但係初學嘅時候咧，發唔發覺咧，即係有啲難度喺度嘅先？會，即係最初學好唔易，即係會戒斷咗嗰個即係細微嗰啲位。係，即係好似頭先阿 Alice 老師所講就係，即係可能你戒嘅時候就要慢慢小心啲咁樣，係咪？咁除咗雕海豚之外咧，有冇其他嘅作品帶上嚟可以介紹俾大家？有呢個火精靈同埋其他動漫圖案，即係都係全部動漫圖案咯。你而家學咗幾耐到啊？大概2年幾。2年幾啦，咁我雕出比較係即係複雜少少嘅作品出嚟啦嚇。咁不如又問下 Alice 老師有冇其他嘅作品去介紹俾我哋？咁我今次會介紹呢一個啦，就係我哋平時見到嘅街市燈。咁我用一陰一陽嘅方法刻咗兩個出嚟，一個係有邊，一個冇邊嘅，咁然後將佢做成一個設計成 postcard。咁一個咧就係兩個對住笑嘅啦，另一個咧就係獨一無二咁解嚇。咁樣就會比較特別啲咯。非常之千變萬化嘅作品啦嚇。咁啊，今日多謝晒 Alice 老師同埋海靜啦。咁啊，提大家，如果大家都想同我哋分享文化經驗咧，歡迎連同資料同埋聯絡人電話寄嚟九龍郵政信箱70100號文化新領域節目主持人收，又或者 send email 俾我哋都得。記得寫埋聯絡電話，方便咧我哋工作人員同你聯絡啊。今日咧時間差唔多啦，一齊講拜拜先啦，好嘛？拜拜。